倒水嗰陣呢，我哋只係倒一杯半水，留返一杯。到一陣間煮嗰啲糖水呢，煮咗呢，我哋再加落去，等佢就要快啲凍啦。煮糖水最緊要呢，就唔好咁大火，滾咗就要慢火。若果唔係呢，嗰啲水呢揮發得緊要呢，到時所得到嘅水呢，就個份量唔準㗎啦。我哋攪下佢呢，等佢幫助佢快啲溶。我哋可以熄火㗎啦，因為呢已經嗰啲糖溶晒啦。條糖溶晒呢，我哋可再加埋嗰一杯水落去，等佢呢就快啲凍。我哋等嗰啲糖水呢凍咗呢，先至可以擺落嗰啲粉嗰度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將佢篩咗落呢個缽嗰度。咁你篩過啲粉呢，嗰啲粉漿就會幼滑好多噶啦。咁呢，我哋篩完粉呢，就然後將啲糖水分3次倒落呢度，攪勻佢。攪完啦，我哋而家將佢隔過個篩，等佢呢冇晒粉粒，咁樣呢就做出嚟呢就會滑淨好多。我哋煎年糕呢，最好呢就用點啲蛋啦，點啲蛋呢去煎呢就會冇咁黐，同埋又更香啲啦。但煎蛋呢，普通呢點好多次都唔得上色，就用啲生粉落去呢，佢就容易上色㗎啦。